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里安夢遊仙境，我係張君。咁而家咧就係農曆7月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就出夜街又驚俾啲負能量影響嘅話咧，可以試下點呢個魔法蠟燭嘅喎。咁今日咧就為大家介紹下魔法蠟燭係啲乜嘢，同埋點樣去使用佢哋啦。咁咧我手上呢一個咧就係其中一款嘅魔法蠟燭啦。咁其實魔法蠟燭咧有好多款嘅，有一啲咧就係旺人緣啦，或者有啲係處理事業方面啦，或者一啲阻滯啦咁樣。咁而我手上呢一個咧就係主要咧佢就係防小人啦，同埋防一啲唔好嘅嘢啦，咁一啲負能量嘅驅除啦咁樣。咁就今日咧就係示範點樣去用呢個蠟燭啦。咁咧通常咧魔法蠟燭嘅結構咧係點樣咧？咁就首先有光明蠟燭梗係有蠟啦。咁佢哋嘅蠟咧就主要就會係用一啲嘅大豆蠟。咁因為咧西方玄學咧主要就會主張咧就用一啲天然嘅嘢、大自然嘅嘢，咁就唔多用啲化學嘢嘅，係啦。咁佢入邊咧有大豆蠟啦，咁同埋有一啲嘅與大相關嘅植物啦，同埋啲晶石咧咁就組成嘅。咁因為我呢個咧就係一啲驅除負能量嘅元素喺入邊啦，咁所以咧入邊咧就會有其中一種嘅植物元素咧就係鼠尾草啦。咁另外有啲嘅晶石啦咁樣，咁喺點呢個蠟燭嘅時候咧就可以更加去擴散呢個能量層啦，去做到一個更加好嘅保護。好啦，咁咧點樣可以買到呢啲嘅魔法蠟燭咧？其實而家都好多地方可以買到㗎啦。咁可以去一啲嘅水晶鋪啦，或者一啲占卜館啦，都可以買到嘅。咁而呢一個咧就係我嘅朋友嘅一間店嗰度嘅一個產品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去佢哋嘅 IG 嗰度了解下佢哋嘅其他嘅產品或者一啲嘅 service 啦，咁樣咁都有賣地址嗰啲咁樣嘅。咁間鋪喺香港嘅。咁好啦，咁當大家咧買咗呢個蠟燭嘅時候咧，通常咧就會跟一張咁樣嘅紙俾大家嘅，係啦，咁。呢個咧就係許願紙嚟嘅，咁就唔係一張普通嘅 memo 紙啦，或者唔係一張普通嘅紙嚟嘅。呢張紙咧其實都事前都做過一啲處理嘅。咁如果大家咧冇咗或者買咗翻有張紙貼喺咗邊嘅話，咁都唔緊要嘅，咁就揾張普通紙都可以頂住檔先嘅。係啦，咁咧呢一個願望紙咧，咁就睇你嗰個蠟燭係愛做啲乜嘢，咁你就許翻相對應嘅願望啦。咁咧嗰個結構咧都簡單嘅。咁我自己就有個即係有自己一個有段稿嘅，咁就大家可以參考下呢段稿啦。咁咧就會寫住啦，本人邊個啦，從今日起計嘅幾多日內啦，不利於本人嘅人啦、事啦或者啲負能量咧都離我而去，就好簡單嘅。咁嗰個本人邊個咧，咁一定要寫自己嘅真名嘅，係啦。咁譬如Sammy 咁樣啦，你就唔可以就話本人 Sammy 咁樣嘅，你要寫本人鄭秀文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同埋一定要有一個時限啦，咁而呢個時限咧亦都唔可以太過離譜嘅，即係話我要10年內咁樣，咁唔係咁 make sense 嘅。咁通常咧我哋都會建議咧1個月啦咁樣，咁或者咧咁好似而家咁樣，我唔係月頭嚟嘅，而家係8月中嚟嘅，咁我通常咧就會方便大家去操作咧，我就會話嚟緊嘅30日內係啦，就會咁樣安排嘅。咁因為呢個係防一啲唔好嘅嘢啊嘛，咁例如一啲小人啦、一啲唔好嘅事情啦，或者一啲唔好嘅能量啦咁所以咧就會寫住啦，不利於本人嘅人啦、事啦或者負能量啦，將離我而去嘅，就係咁樣好簡單嘅啫。咁好啦。咁咧到咗點呢個蠟燭之前咧，咁寫咗個許願紙啦，咁仲有一啲嘅準備嘅，就係咧自己嘅一張相啦。咁一張細細張就得㗎啦，咁就要單人嘅。咁你可以攞生活相又得啦，證件相又得啦。總之就係一個清晰自己個樣嘅一張相。咁我就用咗證件相啦。咁咧寫好咗呢個紙，咁又有埋個樣，咁等呢個宇宙嘅能量知道咧，其實佢要 protect 邊一個，係啦，個用處就係咁樣嘅。咁除咗咁好啦，而家呢啲嘢準備晒啦，咁就而家就要操作佢啦。咁點樣咧？咁咧首先就擰開咗佢啦。咁呢個紙咧係要讀出嚟嘅，咁將你嘅願望咧講出嚟。咁你咧就唔好話喺個心度諗啦，即係喺個心度練就算啦。咁因為咧我哋嘅邏輯咧就係聲音咧音頻咧係一種能量嚟嘅，會有震動嘅。咁我哋就會讀出嚟，咁仲要讀3次啦。咁你就話對住呢個蠟燭啊，咁好去讀咯喎咁。本人邊個，從今日起計嘅30日內，不利於本人嘅人或事或負能量將離我而去。本人邊個，從今日起計嘅30日內，不利於本人嘅人或事或負能量將離我而去。本人邊個，從今日起計嘅30日內，不利於本人嘅人或事或負能量將離我而去。好啦，講完咁對住講完之後咧，咁咧呢個咧就接埋佢，將咁樣接係啦，咁將一啲嘅能量咧吸住佢，接住佢，跟住再咁樣再接多層，跟住咧就將張相咧就攝埋落去，咁咧擲住佢，跟住點火就係咁簡單。咁咧咁我哋都會建議咧呢個蠟燭咧一燒咧就由燒晒佢為止嘅，就唔好吹到即係燒到中途咧就整熄佢，或者即係係啦咁樣。咁如果你話屋企危險啊有屋企人喺度唔方便燒成日啊，因為呢罌咁樣細罌咧，其實都要燒10幾20個鐘嘅。咁你話屋企唔可以咁長時間去點蠟燭，有屋企人啊，或者啲貓啊狗搞震啊咁樣，又或者間屋一驚着火啦咁樣，咁咧建議咧最少都要燒4個鐘頭嘅，係啦。
當你譬如真係要出街啦，要整熄佢嘅時候咧，就唔建議用口吹熄佢嘅，即係唔建議呼咁樣吹熄佢嘅。我哋通常咧就係咁樣去撥熄佢嘅，係啦。咁咧其實就好簡單嘅，咁就今日咧介紹呢個魔法蠟燭啦，咁佢嘅結構同埋點樣使用啦，咁就簡單咁分享俾大家，咁希望大家咧可以又知多樣嘢啦，或者係有需要嘅時候咧就知道點樣操作啦，就係咁。咁下集見，拜拜。